呢一節咧有梁新棉咧，再加埋我鄧威信咧為大家主持嘅。咁今日咧股市咧就回穩翻啲啦嚇，咁因為琴晚美股係做好啦，咁出到嚟啲數據就睇落去都幾好嘅，咁市場咧就稍為樂觀啲，咁所以今日咧亞太區股市咧其實都做得唔錯，咁但係而家初段入到去歐洲咧又有少少麻麻地咯。係咁啊！琴晚歐洲咧都見到啦，即係幾個股市咧都有個幾大升幅啊，幾個股市嘅升幅都超過2%。咁啊，今日開翻嚟咧就有少少回吐啦。咁睇翻英國股市方面呢，而家咧就係升緊唔夠1點嘅，英國股市跌緊8點，咁至於法國股市就跌緊4點嘅。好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哋睇睇呢一個外匯嘅走勢。咁電話裏面咧接通咗咧係有福匯亞洲貨幣策略員就係鍾德偉喺度噶 ，Boris 你好。係 ，hello。係 Boris 啊，咁睇翻個美元有翻少少一啲貨幣咧升翻上嚟，咁歐羅咧尤其是咧而家升翻上去咧1.2810啊，係啊，咁個歐羅即係歐羅區咧今日咧就會議息咧，咁息口都係即係不變㗎啦，預期佢，咁但係咧就市場都預期佢咧可能都會宣布咧就係加大呢一個量化寬鬆嘅一啲嘅措施啊嚇，咁係咪基於呢個因素咁所以就個歐羅亦都即係醒翻啲咧？我覺得其一啦，咁其實首先因為當然嗰個會議就未開始啦，咁但係其實我都會覺得佢話會量化寬鬆嗰邊開始會加翻大，始終即係接近年尾啦嚇，即係進入9月最後一個季度，咁好多時可能銀行嗰方面佢哋會謹慎少少嘅，咁政府方面出嚟啲言論話俾多啲貨幣政策寬鬆少少，咁變咗會有機會令到佢哋嗰啲liquidity 嗰個流通量比較強嘅時候咧，就冇話一啲咁多嘅突發事件，令到個市場可以穩定啲咯。咁變相其實歐羅都係比較上比較強啲嘅喺歐洲嗰邊。咁但係其實睇翻個波動咧，其實由琴晚嘅12點到而家咧，嗰個波動相對其實都好細嘅。咁當然我哋而家一路講嘢，其實個歐羅就開始喐啦，係咪？係去咗1.2813啦，差唔多 day high。咁變咗喺呢個情況之下，我都依然係相信歐羅係等緊非農之後嘅一個突破嘅咯。係啊，咁之後嗰個區間係介乎邊度咧？暫時嚟講個區間都依然，我覺得係1.2750到1.26嘅。咁非農之後咧，咁始終個市場預期個數據係比較差啦。咁當到時咁當然啲資金就流走美金啦，係咪？咁歐羅日元咁都會受到追捧嘅。咁到時我覺得歐羅有機會測試到1.2950咯。可以穿到之前即係8月中嗰啲高位，咁去做一個新嘅水平咯。係咁之後再上，譬如之前嗰啲高位133咁嗰啲係咪都係比較難破啲咧？嗰啲就其實後市都要即係比較難捉摸咯。即係暫時嚟講，當然要睇下美國嗰邊會唔會量化寬鬆啊？係咪咁變咗？暫時嚟講，其實佢能夠測試到1.29啦，2950咧，已經係一個新嘅水平咧。我認為到時可能央行個歐羅比較穩定少少咧，咁央行就唔需要出嚟話咁多言論咧。咁到時個景象又另一番咯。係，不過暫時嚟講，我覺得大家可以睇1.2950先咯。係啊，咁雖然咧即係個股市好翻啲啦，咁但係即係個日 yen 咧，你攔佢都攔佢唔住喎嚇，仍然都好強喎。咁而家咧都係處於呢個即係85樓下啦，仲要係即係84.16喎，而家做緊啦嚇。咁琴日咧其實都穿過呢一個84嘅水平。係啊。咁呢個日 yen 而家都仲係咁強啦。咁你點睇法咧？即係央行而家即係日本央行入市干預個機會大唔大咧？我覺得當然個入市機會就相對係比較大，但係我都係認為即使佢干預咧，嗰個逆效應啊都唔會話好大嘅啫。咁而家我哋其實基本上最近嗰1-2個禮拜咧，都係喺84.00呢啲水平一路喺度區間嘅，係每一天都被嗰啲風險情緒咁樣反來反去嘅個美元對日元。咁變咗佢話干預的話，我覺得最多可以去到85咯。咁其實或者88最多，咁可能其實講嘅係400個點子，咁變咗，我覺得呢個機會其實都相對係好細，我覺得都唔需要太擔心。其實反而就一路因為冇辦法嗰個最近期所有嘅交易咧都被風險呢樣嘢就真係主導住㗎。咁而個日元呢個波動性反應都係最犀利嘅。咁變咗暫時嚟講，我覺得唔需要太擔心咯，依然睇個 yen 係繼續升咯，係啊。係啊，其實頭先阿 Boris 你都提到咧，即係嗰個市場嘅避險情緒咧，令到 yen 呢一排咧都係即係一路偏強嘅。其實除咗話即係市場嘅避險因素之外咧，仲有冇其他因素令到個 yen 係咁強嘅咧嚇？其實因為當然就係我哋亦都有一啲市場言論啦，話我哋中國政府啦係其實真係喺度真係試
私底下喺度購買緊一啲日本嘅債券嘅。咁其實變咗呢個市場嘅一個都係幾基本嘅一個推動力嚟㗎。即係即使可能個美元對隻 yen 一走回落少少啦，可能呢個中國央行會分批咁樣購入呢個債券啦，係咪？咁當然央行去到做啲購買嘅時候，就唔希望有市場人士知道㗎嘛，係咪？否則個匯價干預得個影響仲更加犀利。咁可能我哋去到當個 yen 回落翻少少嘅時候，可能背後有一個隱藏緊嘅購買力，其實喺後邊推動緊個 yen 㗎咯。咁當然我哋又冇一個數據支持啦。咁只不過呢個都係呢個可能性都會幾大啦，因為佢哋始終都要等個時機入市㗎嘛。係啦。咁另外就睇翻隻澳元啦。咁澳元呢亦都重上翻呢個90嘅水平啦，0.9094啊。不過個勢頭咧就即係不如從前㗎啦嚇，即係個澳元啊，咁啊即係個勢頭已經係轉弱咗啦。而家彈翻上嚟0.90嘅水平啊，仲有冇即係上升空間或者有幾多？我覺得相對嚟講好少。其實澳洲咧今日其實公佈咗個數據個貿易帳啦，其實比預期咧係差咗好多㗎。其實仲差唔多差咗一半㗎，係即係咁變咗。其實喺呢個即係出口啊經濟層面上面，其實照推論個澳洲紙應該係有個大幅度嘅，即係應該係會跌得好犀利嘅。咁但係睇翻今日個走勢咧，相反嚟講個澳洲紙其實係反而係有升幅添嘅，係啊。咁變咗我覺得就係喺當然又係非農前夕啦。呢個即係相對為高風險嘅貨幣咧，其實已經去到頂㗎啦。咁當然而家就做緊9088啦。咁我覺得其實我哋可以睇住個澳元去，如果有機會去到9120嗰啲水平咧，其實我哋就可以開始即係去到沽個澳元對美元咯。因為睇翻上望嗰個風險咧，其實去到9250啦。咁只不過我哋入市位同埋止蝕都係大概130點啦。咁變咗，但係我哋睇翻個下望嗰個回報咧，其實可以睇到佢0.88或者87嘅。咁相對嚟講，其實澳元而家呢啲位咧做法其實相當吸引嘅咯。個風險與回報其實係機會係可以好大嘅。好啊！咁啊，今日講到呢一度咧，就唔該晒，就係福匯亞洲貨幣策略員就係鍾德偉嘅分析㗎。唔該晒 Boris 嚇。咁啊，今日個股市企翻好啲，咁啊，相信即係同琴日咧就中國又好啦，美國又好啦，出個 ISM 即係中國呢個就 PMI 啦。琴晚咧美國就係 ISM 製造業指數啦。咁啊，琴晚美國製造業指數咧，亦都係比市場預期為好啊嚇。係咁啊，亦都係比市場預期好好多添啊！睇翻個數據方面啦。